詳細啲講下，因為頭先都講到其實有兩個部分嘅，點樣係幫或者令到一啲即係叫做即係工友啦，可以叫做轉型啊，或者提升技能啊。一個叫做一專多能，一個叫做技能提升。咁當中頭先都涉及到會豁免一啲嘅課程學費啊，同埋嗰個津貼咧都會係增加嘅。不如先講，即係等大家都了解下先，咩一專多能？具體嗰個嘅課程會係點咧？即係除咗話係增加津貼同埋課程嗰個學費係豁免之外，內容上面有冇啲乜嘢唔同嘅會？就係頭先我講啦，例如譬如話你做開一個叫做係釘板師傅嘅工友咁樣，咁你淨係平時做開釘板啫嘛。但係如果譬如話而家我哋喺個電器方面咧係短缺嘅，咁我哋佢咪可以過嚟呢度咧，嚟我哋議會呢度咧參加我哋一個電器師傅中工嘅培訓課程，咁個大概係50個鐘頭度。咁喺50鐘頭入邊咧，我哋咧除咗免學費之外，我哋會俾津貼你嘅。等到你可以收入可以保持繼續有啦。咁你學完之後，你咪變成咗一個電器嘅中工咯。除咗你攞住個釘板嘅牌之外，你仲可以攞住個中工嘅電器嘅牌。咁你跟住咪可以出去找到我哋一啲中工電器嘅工作咯。因為而家可能喺電器啊、消防呢方面短缺噶嘛。你學習咗之後就可以轉咗你第二個職位。繼續從事我哋建造業啦。呢個預計可以有幾多工友受惠？淨係講緊一專多能呢一個部分。我哋而家咧，我哋係本身平時都有我哋1600個我哋啲培訓學額嘅。咁我哋即係將佢增加到咧去4000。4000嗰度咧，我哋有一半就做我哋一專多能，有一半咧就做我哋個技能提升咁樣。咁我哋預計咧喺我哋針對性呢一年計劃入邊咧，起碼都有2000個工友咧可以做到受惠到呢個計劃嘅。